處理成點啊呢個？ Oh shit！ 超困難咗呢個，超難咗啊 ！Who's gonna carry the boy along? That's me, motherfucker！ 快隻立入禁止，你廁所失敗。好多。耶！冇撚到啊！做咩啊？會翻到嚟我哋 Day 2大阪獵槍訓練及北海道獵熊之旅啊！今日我哋去清水寺周圍行下啦，好嘛？睇咩嘅？唔知咩身。Oh shit bro！ 仲喺我哋屋企門口。有啲大鑊！依家我哋面臨房東以為我哋屙嘅危機。唔知有人可能便秘啊！擠到啲屎出嚟。唔係咁樣便秘一粒粒㗎嘛？啱啱食完嘢啦，而家咧就去唔知去邊度啊？清水寺係清水寺，咁去搭一段時間嘅。依家都就快到啦，跟住我哋跟住個 app 走啊，我哋仲有40分鐘都唔使就到噶啦。呢個距離係我由屋企去屯門嘅距離，真係喎。你唔少去屯門嘅咩？你唔好再咁聽你嗰啲乜嘢啊！我哋已經嚟到呢個嘅清水寺下面啦。你最一嚟就係買咗個呢個綠茶唔知咩雪糕先。綠茶雪糕。經過漫長咧，搭咗勁多車啊，唔知都唔係勁多嘅，搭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咧。我哋熬咗成個幾鐘嘅呢個嘅地鐵同巴士。點解咁耐咧？終於都可以行入呢個地方啦！我哋好多人啊！開咪咯 Yeah, let's go, bro。走。Oh shit, bro！ 呢個係好重啊！真係嘅。佢用咩？佢用波。唔係你唔可以揸，你舉嗰嚿嘢，你舉嗰嚿嘢，係啊係。哇！好重喎！係啊，真係好重啊！收佢，收佢。好過冇姐，冇姐有啲核突。冇姐，死啦！咁樣改咗。喂喂喂！冇姐，冇姐。操你媽冇姐！冇姐。係啊，你換啦，到你咯喎。我冇300yen。我想要新選組啊！點解唔係新選組啊？你係新選組嘅人物嚟㗎啦。應該講話我唔想要。咁樣，如果你抽中新選組，佢俾咗200yen你。其實唔錯，其實可以啦。嗱，收嗰啲尾係咪？係收到你。即係如果唔係就你要爭翻佢哋錢啊！係啦冇錯點都要爭翻咯。我只有100。係呢個係點都要還嘅呢個。如果你抽中新選組，呢200就係你啦。好彩嘅。之後，但係你嘅新選組俾佢，佢嗰隻俾你。嚟啊嚟！而家呢個節目非常之緊張刺激。依家係一個有機會係呢個賭博。仲話咯。真大哥係真係啊！賭波係啊！係咪真新選組咧？呢個係咪啊？好嘢！輕鬆。中咗，真係中咗啊！中咗，輕鬆。唔係啊！ What the fuck？佢嘢中咗。唔係喎，你啊，你中咗，中咗佢。我想要新選組。One eternity later。我哋而家，我哋由呢個嘅12點到而家8點啊，都仲除咗食咗早餐之外，咩都未食過。我哋由呢個嘅清水寺一直行一直行，行咗好耐，真係我哋喺呢個嘅。我哋本身諗住呢個張飛行完呢個嘅 Uniqlo 或者 GU 可以去食嘢。我本身嗰張飛要等2個鐘到。我哋已經等咗2個鐘啦。我哋而家梁大哥帶出一個好壞嘅消息，就係佢唔見咗張飛，而家想幫佢 GU 揾翻。張飛可能俾人執啦，好大件事㗎。唔係嗱，唔係佢話咧，佢嚟 GU 嗰陣時仲有嘅，但係啱啱落嚟嗰個已經冇咗啦。所以佢話佢懷疑喺 GU 度。呢度點睇？人咧生前
我哋要食得好，瞓得好，我哋兩樣都冇。咩嘅？我唔知。唔知。唔知。冇乜好講啊，都冇乜好講。基本操作。正常咩？每日都要搞啲事情嘅操作。梁隊長果然係冇事，冇事。係，即係我作為同伴，佢同行者都有啲責任要睇一睇佢。你冇㗎？你唔需要咩？唔係我有，有嘅。因為佢啱有除有着有絲衫咧，咁啊有機會嘅，但我都冇提佢，都係我係有錯嘅。又翻到嚟 U 記啊門口。我哋6點到呢度，我哋而家已經係時間係過咗2個鐘啦。6點10分到嘅，我哋係即係啱啱冇2個鐘啦。情況係咁嘅，過咗2個鐘之後，到我哋嘅時候，我發現咗我哋排隊嘅其他舒適飛唔見咗，但係我哋肯定張飛喺入邊，喺呢棟嘢入邊嘅，因為喺呢個門口其實仲喺度。我哋而家有2個選擇，一係就入去揾翻張飛，二就係走路。2個鐘之後，2個鐘，我建議大家唔好揾，因為我揾過啦已經。我唔知講咩好。我哋而家做咩啊？老麥？依家係咪扭蛋啊？扭蛋啊！我哋睇中咗一隻，我哋有個老 best 牙軒，係牙軒，好聽講佢好中意一個，好似係李人。李人係咩動物咧？李人呢隻就係李人啦。李人呢條咁嘅嘢就係李人啦。我哋而家望啦，就唔好扭中呢隻釣魚啊！因為你有一隻釣魚啊！因為佢有機會收到2隻釣魚。哇！係呢隻啊！瞓覺釣魚王啊！喂，佢呢隻我瞓覺其實都係啊！呢隻真係有啲紀念價值。嚟，阿軒，祝你收到呢個手信會開心。你有2隻李人，我哋好用心幫你。我哋都冇啊！講真，我哋都冇。依家做啲咩？依家準備另一份嘅手信啊 ！Leo 嘅手信，Leo 送俾阿軒嘅手信啊！點解又係你啊？喂，中啊！真係點啊？我真係中到好似有冇機會5隻唔第3隻點算啊？我覺得有冇機會咧？中唔中都冇錯，我一定要呢隻咯，一定要呢隻。即係鯉魚啊！拎住條鯉魚搞俾我。今次又揀個新嘅啦！誒，竟然又係你我哋冇夾過嘅，冇夾過，呢間又係揀你呢個啊，我哋行咗成間鋪，覺得大家都係冇錯，拎條鯉魚嘅。唔係，或者你有冇咁勁？有冇真係咁勁？哎呀，又係呢隻啊！我一樣好似唔緊要，我哋仲有一次機會，呢兩個好似嘅。仲有一個啊！我哋仲有一個，而家嚟到老鐘。我哋仲要分開俾佢啊！嗱，今日老鐘係試過幫手抽到咩新選組啊，好彩。新選組都冇人。哇！中咗啊！中咗！輕鬆，輕鬆，唔係講笑。我哋今日嘅旅程再次完成啦。我哋睇下大家一湊二楞。請問你對今日嘅旅程總結係咩咧？好嘅，好嘅。Max 咧，我想食壽司。你食壽司，我就覺得非常之攰啊！冇其他任何嘅呢個嘅意見啦，都已經。尤其是係食嘢搞咗大輪，都係食拉麵，最尾都係。你今日有咩總結，J 哥？今日好攰啊，但係買咗好多嘢咯。係啊，一抽二楞。冇錯，買咗勁多嘢。我哋買咗，我哋去 U 嘅同 G 嘅。有咩總結啊？今日都其實玩得幾開心嘅，睇到啲靚景，買咗啲靚嘢咯。完全係今日嘅行程係玩得開心，尤其係有2個玩得最開心啊！嗰個就係鐘大哥同埋月11咯，最開心係呢2個。真係好開心啊！喂 Max，我哋係咪真係好開心？超開心！我哋有冇真係？我好開心啊！今日好開心，幾開心啊！撐下有啲好開心啊！唉，我哋嚟呢度做最尾嘅採購，然之後收隊啦。依家嘅時間係凌晨嘅2點14時間1點20分。咁我哋點解未瞓覺嘅？我哋洗衫本應該晾完喺5分鐘後就入睡。但係我啲水全部紙巾碎。我必須講，我係有 check 到，我係冇拎，我拎晒啲紙巾出嚟嘅。所以我哋唔好
我叫做犯罪者，但係我哋係而家唔會咁做我哋要處理咗先。但係而家最搞笑而家只係我哋可以唔可以瞓覺，而家只可以處理。好彩我哋聽日行程係第一個係瞓到自然醒啫，好彩。各位，我心好累。係我件衫。係件衫，呢個係我哋嘅褲同我件衫。嗰度係地下。我哋已經冚晒啦。冇錯。雖然我係冇事嘅，其實。喂，大佬，我感覺呢程旅程多咗多難，但 day 2、day 3、第三日，佢暫時未上到係任何佢係最好彩嗰個。我好辛苦啊！我成程都好似發生緊啲，我仲要咧頭兩有3次嘅事件裡面，係3個事件3個都關我事，但有2個都係唔關我任何心事。好嘈。我係俾人偷咗個篋啦，之後我 check 咗紙巾，但係仍然都係發生咗紙巾碎事件啦。我而家好似我冇辦法，我哋只可以處理咗佢。因為總大今日係最無聊嘅一日，所以其實佢冇事係合理嘅。冇話好冇嘅，係冇。我哋今朝仲有個貓屎喺門口度啊！係啊，唔知係咪貓屎？唔知咩屎啊喺門口度。屎，其實我哋屎唔知道。好嚴重呢件事。好似暫時係所有黑仔事件裡面係參與晒所有100%。恭喜你成為系列嘅主角，因為你啲衫褲應該係其中一個最慘嘅。我哋衫褲基本上係因為個質地問題啦，牛仔係非常之吸紙巾碎嘅，濕嘅紙巾碎。佢已經變咗裝啦。再見。我唔知可以做啲咩。